好啦，今日過嚟有呢啲浴缸嘅頂氣問題啦。頂咩問題呢？開水，佢就去唔到水嘅喎。咁個客呢就要泵一泵，泵一泵先去到水嘅喎。就係因為佢個浴缸頂氣，之前我都有拍片講過㗎啦。主要係條喉呢太長，呢度聚咗水，嘔唔到啲氣出嚟。咁我哋今日就換個套浴缸去水，同埋改嗰條喉，做翻條喉嚟排氣啦。同埋個浴缸底呢係有啲水珠嘅，咁即係話佢係流緊水、滲緊水嘅。咁邊度滲呢？就係呢啲喉嘅接駁啦。呢個喉呢個位呢，就有水嘅，一喉底嗰度，咁成日喺呢度滴水嘅。點解會滴呢？因為呢種膠呢，我係唔食膠水嘅，好多師傅都懵懵下，就做幾廿年都唔知。呢隻牌子真係好怕，10個9個都漏水。呢隻牌子呢，咁大家都知㗎啦，一裝落即刻漏㗎，特別係呢啲膠圈呢個接觸位，呢隻牌子大家早開知㗎啦，唔講啦。啲客一買咗呢隻牌子，我就知實漏水。呢條咁嘅喉，我相信個師傅喺淘寶買，因為香港如果另外一隻牌子係食膠水嘅，而佢呢隻呢係唔食膠水嘅。你搽幾多膠水落喺個玻璃膠度都係唔食嘅，玻璃膠都唔食嘅，記住啊！呢啲一陣陣搣出嚟，所以嗰啲客人啲師傅裝馬桶嗰陣時用嗰啲玻璃膠樽裝都係傻嘅，因為佢係唔食嘅，啲膠水嚟嘅。而因為新嘅浴缸去水呢，就用呢隻牌子啦，意大利做啦。咁佢呢隻就需要得橫去水啫，冇直去水嘅喎。佢原裝呢就跟呢個咁嘅索帽，但係就唔啱香港用嘅，寸半又唔得，寸耳又唔得嘅。咁我就揾咗呢個好好用嘅呢樣嘢，但係冇乜廠家有生產，但係我要買另外一套浴缸去水嚟到，淨係要呢個嘢嘅啫。因為佢擺落去可以扭位，可以移位，同埋佢有活動，唔使兩邊頂死嚟搽膠水做。今日呢度咁樣索喉嘅啫，就非常好用嘅。因為浴缸個底呢，佢接觸位呢係凹凸不平嘅，因此呢，呢個位呢，我就唔搽油灰噶啦。一樣知兩邊搽油灰，佢會線走，即個圈呢會走咗出嚟啊，會走咗出嚟。咁我就呢邊搽少少嘅油灰，就填翻佢嗰啲凹凸不平嘅表面啦，薄薄地得噶啦。呢個牙想方便啲扭呢，呢個位搽少少樹油啦。而呢個位呢，驚佢浴缸有啲凹凸不平，有啲弧位唔同，所以呢個位都搽翻啲油灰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佢就藏唔到水噶啦。係呢個驚呢條罅流走去。收少少得㗎啦，冇太緊。
咁呢度都一樣啦，薄薄地一浸油灰啦，呢度都唔好搽啦。而家就裝好咗，大概咁嘅形狀。呢個微茶膠水嘅，度一度位，冇問題就呢個茶膠水開始做。點解佢有條喉篤上嚟呢？因為佢以前有個浴缸係有個隔氣喺樓下嘅。呢啲都係好無良嘅發展商做法嚟嘅。因為起樓嗰陣時做，跟住之後呢，你就好難維修㗎啦。我哋做到兩條喉差唔多平衡，因為我哋落兩個高喺呢個位。我哋呢度裝翻三叉嚟排氣，呢個三叉呢要越近落去下層嗰個去水口，因為下面有個隔氣，要越近個隔氣越好嘅。呢個排氣口呢要高過，盡量越高越好，開到浴缸頂係最好嘅。我度。我度一度。呢個配件呢，就可以幫你兩邊唔使一次過兩邊搽膠水，同埋將來可以活動擺落去。可以收翻緊呢個牙就 OK 啦。最後先收緊呢個位，因為有陣時仲會移一移位嘅。之前嗰啲做法做嚟講，呢個去水呢，佢就唔係用嗰啲威亞，我哋都知啲威亞嗰啲兩下就爛啦。呢個將來壞淨係換呢個就得㗎啦。同埋呢個拎起可以通渠嘅，攞到通渠起落去橋嘅。呢個滿水位，呢個收口放翻落去，試一試水。冇問題，冇飲水。
其實呢條喉咧越短咧就唔頂氣，一長咗咧就要擺個位嚟疏氣，要越近樓下嗰格氣就較為好啲嘅。咁而家呢度 OK 啦，整好晒。